Hello，大家好，我係貝殼找房嘅阿成。今日咧嚟到我哋斗門湖心新城呢邊，點解要嚟呢度呢？因為降價降得好犀利，特別係3月份咧係佢賣得最火嘅，再加埋喺呢個片區入邊係一個第4代住宅，超過100%使用率嘅。咁啊，睇下呢邊啦，就係我哋一個大門，而且以後啲住宅咧基本上都係沿用呢種高端大氣嘅大門吸引你哋噶啦啊！咁啊，隔離咧就係我哋嘅湖心幼兒園啊，係一個公立嘅幼兒園嘅。咁啊，呢邊嗰個咧就係我哋嘅湖心小學。呢度咧就話今年6月份開業嘅鄰里中心，到時候咧我哋落個樓行過嚟就可以買餸煮嘢啦啊，非常之方便嘅。咁啊，跟住我哋個鏡頭咧過嚟啊。OK， 依家嚟到我哋會所呢邊。一入大門口咧就係我哋個泳池啦，係一個露天嘅泳池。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嚟嘅啊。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健身房啊，同埋一個書吧嚟嘅啊。依家都係已經有人入邊噶啦啊，可以睇下。咁後期呢邊係屬於一個收費嘅。唔係免費使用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書吧啦，入邊都係有人讀緊閱讀緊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健身室啦，呢邊係跑步機啊，同埋啲器材都係有嘅。咁後期咧係要收費嘅，唔好似後期係要收費嘅。咁呢個小區咧有一個特點就係佢係做咗一個抬高式嘅花園嚟嘅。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咁上到2樓咧先係我哋一個小區啊。咁有一點咧要同大家講清楚咧，我哋大陸呢邊嘅會所咧係好少去用到嘅。呢一點同香港係唔一樣噶。咁過嚟咧。就係我哋上花園噶啦，上花園呢個電梯口。當然啦，如果有車嘅朋友咧，你都可以喺地下車庫嗰度，跟住喺負1上去我哋嘅住嘅地方。OK， 我哋喺1樓咧上到2樓呢邊啊，大家係咪覺得好麻煩咧？咁因為佢嘅設計咧就係咁樣嘅，要與眾不同。咁對於有車嘅朋友咧，我哋可以喺停車場。翻上嚟我哋住嘅屋苑都冇問題嘅。而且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園林，非常之靚啦。呢個咧就係我哋第4代一個好處。而且咧呢個小區一共咧有16棟樓嘅。除咗有4棟咧係總層高18層嘅，咁其他都係9棟，其他咧都係9層、10層、11層高，一梯2戶，而且呢個隱私性咧係非常之高嘅。咁見到啦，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風雨連廊嘅。咁呢個好處係咩咧？太陽大嘅時候咧就唔會俾曬到啊嘛。落雨嘅時候咧就唔會淋濕呢對腳嘅。所以呢個咧就係第4代一個好處。當然啦，每一間房咧佢都有優點都有缺點嘅。稍後咧我哋去到我哋樣板間同大家去講一講。OK， 依家嚟到我哋96平方嘅示範單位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梯嘅，一梯2戶，非常之隱私性嘅。再加埋咧，我哋係用咗嘅東鵬嘅瓷磚同埋方太嘅3件套，以及我哋9木嘅淋浴間嗰啲設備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啦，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入戶玄關啦。呢邊咧係可以自己設計好似樣板間咁整翻啲鞋櫃收納都係冇問題嘅。呢個戶型咧係屬於一個飛機戶型嘅。中間咧就係客廳同埋餐廳。呢個樣板間咧示範單位係推咗出去嘅但係咧你可以打開窗嘅話，可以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喺餐廳嘅位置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泳池。呢個樓間距咧係有30米嘅係比較窄少少呢個要坦白咁大家講一講。廚房咧廚房嘅就係我哋方太嘅3件套啦。總體嚟講咧麻麻地唔係特別大，但係咧都係過得去嘅餐廳呢邊咧有一個房間嚟嘅呢一個佢係做咗樣板間，一陣間咧去
膠標咧，去帶大家睇一睇嘅啊。客廳咧就有3.5米啊，客廳嘅闊度係3.5米嘅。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呢邊2間房啦，啊特別呢個廁所嘅話嘅設計咧都 OK 㗎。咁喺呢邊對吧？我係1.7米嘅啊，所以整體都非常之闊落啦。而且呢個設計咧我都個人比較中意啊，個人比較中意啊。咁喺呢邊上廁所啊，呢邊係沖涼房，咁乾濕分離啦，係嘛？咁呢間房咧講真就非常之細㗎啦，呢間房有啲細嘅，所以一定要整翻個定製，因為佢呢個飄窗咧有80公分嘅，所以如果你想關門嘅話啊，整翻1米個床係好細嘅，一定要利用呢個飄窗嘅位置啊，整翻一個定製嘅床嚟㗎。咁主人房咧係打一個套廁嚟嘅。而且整體呢個空間都非常之大，而且佢係打咗呢個飄窗嘅，係冇呢個飄台嘅，係打咗嘅，所以顯得呢間房咧係最大嘅。我個人比較滿意呢間主人房，因為夠大。其他2間咧就麻麻地嘅。咁依家跟住我個鏡頭咧過嚟我哋個示範單位啊，即係冇擺家私嘅啊。佢係1梯2戶啊！呢個01咧係冇擺嘢㗎啊！啱先咧就講到啦，呢度就係我哋嘅鞋櫃嘅，咁你可以自己做翻個定製啊！包括呢個5合1嘅智能密碼鎖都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嘅。咁呢邊咧就同大家講啦啊！呢間房咧係比較細㗎，你見到嘛？點解呢幅牆咁得意咧？就因為佢係一個電梯嚟㗎。所以呢個空間咧，講真，你好難去利用，因為佢個戶型格局就係咁樣啦。嗱，一定要往呢邊利用埋個飄台啊，做翻個定製個床先可以啊，好好咁利用。咁跟住呢邊啦，呢個客廳咧客廳出陽台嘅，咁陽台睇出去咧就係我哋隔離棟啊，你可以睇睇。一個樓間距係比較低嘅，我哋依家喺個2樓啊，2樓咧就對住樓下呢個連廊嚟嘅，即係我哋1樓嗰邊嘅啊，而且1樓咧仲有一戶，1樓咧係冇花園嘅啊，所以2樓你睇出去個景觀咧都可以，但係咧會有呢個嘢啊，呢個連廊喺度睇住嘅啊，所以睇睇各位街坊啱唔啱啦啊。間距咧係30嘅，樓間距係30米嘅。一般嚟講咧，要去到50米先夠開闊嘅夠開闊啦。咁餐廳呢度咧你都可以利用翻呢個飄台你可以擺翻啲嘢或者係發揮你想像點設計都好啦。呢個咧就係睇我哋小區會所呢邊嘅泳池。廚房咧就見到啦嗰個收納櫃呢啲都有嘅，同埋呢個窗咧，講真有啲得意好細嘅，咁按照以前咧係呢個窗係比較大嘅，但係咧佢呢個整得細咗啲，因為佢要放埋嗰個熱水器嘅喺度㗎嘛，預咗呢個位置嘅所以大家覺得點咧？再過去房間呢邊呢個咧就啱先我講嘅個房啦係好細一間嘅，因為嗰個飄台咧係非常之大嘅你見到啦，而且關埋個門咧，你只能講真係得翻1米嘅咋，否則嘅話會擋住關唔到門你睇睇，所以一定要利用呢個飄台整翻個定製嘅否則嘅話你好難放得到床嘅。咁呢個景觀咧就講真啦，就非常之 OK 啦，睇出去非常之開闊嘅。所以如果用唔到咁多房，或者你1個人2個人住嘅話，保留一間主人房嘅話，咁呢啲可以整翻個書房或者寵物間都非常之 OK 嘅。咁廁所啦，就因為佢係裝咗呢個門所以各位街坊一定要睇清楚裝門同埋唔裝門咧，好大區別嘅。點解咧？假如啦，我咁樣開門點解會頂到呢個淋浴間嘅門睇到咪頂到呢度？
頂到呢度啦。所以呢個設計你覺得點咧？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啊，主人房咧就非常之闊落啦啊！公共嘅衞生間，我係1米7噶嘛示範下俾大家睇睇，冇問題嘅，完全夠啊，夠用啊！在房間咧就非常之大嘅，因為佢係打咗個飄窗啊，你放1米8嘅床，三邊落床位都冇問題。咁啊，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嚟嘅，因為佢係打通咗，所以唔使理佢。呢邊就係113嘅啊。咁如果中意大單位嘅朋友咧，都可以過嚟睇一睇。呢個盤咧，講真，喺整個斗門入邊咧，我個人咧係比較中意嘅。中意個點係乜嘢咧？佢大會所啦，同埋呢個板樓啦，一梯兩戶嘅，即係整體個隱私性咧係比較高嘅。咁缺點咧係咩咧？都樓近佢比較窄得30米嘅咋。咁有啲房咧係利用得唔係好高，利用得唔係好高。仲有一點咧就係一個騎樓，呢個都係佢個痛點嚟嘅。所以大家想喺斗門呢邊買樓嘅又要平靚正，即係有啲質量嘅話，有啲質素嘅話，我會推呢個龍湖。所以都希望大家即係過到嚟睇得到嘅嘢，你就知道我講嘅係絕對冇問題嘅啦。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OK，下一期再見，拜拜。